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其實創業首要嘅任務當然係要賺錢啦。但係其實賺錢呢一筆錢其實唔係應該由你去賺嘅。喺我創業一開始，其實我都唔係好明呢個道理。咁慢慢創業，我先發覺原來啲錢咧，其實要諗辦法，唔係要自己去做，自己去賺。咁點樣咧？咁去到其實一開始你一定要自己做嘅。咁好似我一開始寫程式寫軟件嘅話，好多時都要由自己去寫。但慢慢就發覺，例如做咗個組織漫畫 VCD 嘅系統，跟住發覺原來有合作伙伴走嚟同我講，可以代理我個軟件去幫手賣。我先發覺其實好多錢咧，唔係要自己去賺嘅，你反而係你做一樣嘢出嚟啦，就要諗辦法去揾人幫你去賺。而你從中你就賺到啲錢，咁所以你其實要花多啲時間去搜集多啲資源。例如我識咗嗰班開影碟鋪嘅客戶啦，跟住會同佢哋去傾偈去了解啦，咁啊知道佢哋要開分店，咁我就會用咗呢個資源，即係話俾佢知其實可以可以幫我攞住個軟件去代理啦，去賣啦，去啲鋪頭度咁樣，因為佢哋都係做開。換 VCD 嘅，因為嗰陣時嘅影碟鋪其實開咗全港應該有100間度啦，但係佢哋圍內自己都有30幾間係自己換 VCD 啊、換影碟咁樣，咁佢哋就開始攞住個軟件去銷售啦，咁啊談好一個即係傾好一個合作嘅方法，然之後幫佢賣。咁呢度開始我先發覺其實賺錢唔係應該自己慢慢去賺。我識好多人咧，其實佢創業咧全部嗰啲工作啊，全部啲嘢咧都係由自己做嘅。呢樣嘢其實唔係長遠嘅，你反而要諗下你做一啲嘢，你點樣可以令到啲人去幫你去做，去賺到錢。咁之後我就識咗個合作伙伴啦，佢就揾到個做髮廊嘅客，就真係同我講話合作。原來有好多時去銷售唔係一定要自己去銷售嘅，好多時你可以揾個人合作伙伴，佢有個需求，有個髮廊店想做一個軟件。咁佢喺網上邊就揾到我，我就同佢合作。咁慢慢我就識得，哇！原來其實有好多啲銷售唔係要我自己去做嘅喎，我可以同人合作，人哋去見客，攞實所有要求嚟，我然之後報個價俾佢一齊合作去做一個髮廊軟件。咁慢慢就原來呢樣嘢都 work 嘅，咁我就又學識一樣嘢，就係利用人去幫我去做銷售、去推廣。所以到咗2006年，我先有一個合作伙伴係專做銷售，佢真係揾我。咁嗰時先開始，我就開通咗呢個合作模式咁就慢慢佢就幫我做晒所有嘅銷售啊、代理啊、支援啊、support 啊咁樣。所以有好多時咧，其實你慢慢你創業你就會發覺學到呢樣嘢啦。好多時你係唔需要自己去做嘢嘅。咁之後我就請咗員工啦，員工幫我做支援啦。咁最終我都覺得員工唔好嘅，但係呢個員工我知道有呢個資源喺度，我就揾佢係專做 support 嘅，幫人裝電腦啊，幫人做 network 嘅。咁我之後就有好多啲客戶，例如電腦壞咗啦，有時啲找換店想裝個找換店軟件啦，咁我就可以交俾佢，因為佢都跟咗我3年，做我嘅員工做咗3年，咁對 ManyB 嘅軟件都好熟悉啦，咁我咪交俾佢。去幫個找換店去裝機啦，做個牌價顯示啦，咁邊睇有咩問題，有咩嘢問題啊去做啦。咁你發覺我呢幾年其實除咗做軟件、做產品，我就識咗好多唔同嘅人。除咗銷售伙伴啦，有啲 technical support 啦，我有幾個係做 support 嘅，有幾個做 programmer 嘅，做寫程式嘅。咁我知道啲咁嘅資源啦。咁我未來有個客需要乜嘅。去揾人做嘢嘅，需要一啲需求嘅，我就可以集合啲咁嘅資源，咁就唔係我去做啦。咁而家主要都係我寫程式嘅，但係好多時我都想將我未開發嘅軟件交俾啲開發者去做嘅。咁未來我都會認識更加多人去做唔同嘅開發啦，做 Apps 啦，做銷售啦。咁我識好多人之後就可以將啲咁嘅資源去整合佢。而啲錢就唔係我去賺啦，因為我其實都間公司都開咗廿幾年，其實都儲落一班客啦，咁有個品牌啦，有個信譽啦，啲客會信任我啦。咁我攞咗啲咁嘅啲客有啲咩問題揾我，我攞啲咁嘅要求嘅話，我就會喺我入邊嘅資源入邊揾有啲咩人可以做到呢樣嘢啦。咁啊，同我哋一齊合作去做。咁有錢其實大家諗下點樣分去賺咗，所以而家大部分嘅錢都唔係我去賺㗎啦，大部分人嘅錢都係我啲銷售伙伴啊，我啲開發團隊啊，我其他唔同嘅
人去做嘅。咁呢啲就係創業要做嘅嘢咯。因為打工你好難去做到呢樣嘢嘅，創業你哋唯一嘅好處就係你啲資源可以長久為你而所用，你做完所有嘅嘢都成為你嘅資產。咁你慢慢越做越來越多嘅話，你個創業就會越嚟越方便，你啲錢就越嚟越容易賺。咁我今日要分享就咁多啦。如果中意呢個頻道，可以訂閱，我未來同大家更加分享更加多啲創業嘅經過。拜拜。